OK， 好啦，咁多位同學仔歡迎翻到嚟一個居居樂學嘅位置啦。今日林峯同大家講咩咧？同大家講6年班排水法最緊要呢一課位置啦。OK， 嗱，基本上成日同大家講啦，程3嘅時候老師一定有呢一課啊，而呢課都係好多同學仔一聽到之後即刻就會話咩啊，嚇到尖叫嘅一課嚟㗎。OK， 咁所以學仔記住啦，呢課唔需要驚啊。今日林峯 Sir 教你點樣解決佢。OK， 好，我哋由最基本嘅概念開始講起啦，好冇？我就望呢條題目先。佢話啦，喂，而家咧每一個波嘅體積會係幾多喎？嗱，同學仔，我成日同大家講就係話，我哋要學識呢一課，首先你要理解咗先。我哋學識3個字，我哋學識講古仔。咩叫講古仔咧？你好似一個講古佬咁樣，你要去講翻俾自己聽，話俾自己聽發生緊乜嘢事。OK， 好啦，嗱，我示範一次。OK， 好啦，喺好耐以前嘅時候咧，我哋一齊嚟望望左手邊先啦。我哋有兜水喺度 ，OK， 隔離有個兜兜喺度，然後咧兜水已經滿咗噶啦，我只要多少少水咧，啲水就流出嚟噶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有兜水啦 ，OK， 有個 setting 喺度啦。跟住好啦，而家發生乜嘢事咧？我哋多咗兩粒波波，或者多咗兩粒波波，然後咧啲水就點啊？因為多咗兩粒波波壓咗啲空間，令到啲水位向上升。但係因為喺我向上升期間時，側邊有個窿喎，咁所以啲水咧就唯有流翻晒出嚟啦，流咗去呢度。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我就會話啦，呢度黃色嘅水出現嘅原因，就係因為呢兩個波波嘅體積。OK， 好啦，同學仔咁啱示範完一次嘅講古啦。OK， 其實呢個古仔講完晒噶啦，大家係咪都要開始明白大約發生乜嘢事啊 ？OK， 就係話乜嘢啊？喂，本身呢度出面冇水噶嘛，係咪？咁而家點解出面有水嘅？就係因為我多咗呢兩個波咯。而呢兩個波就好似一個肥仔咁樣，哇！一個肥仔行落一條隊度點啊？係咁作開，唔該借，唔該借，唔該借咗啲位俾佢兩個自己企。但係啲水就點啊？喺呢度流翻晒出嚟。咁簡單嚟講，你知嘅嘢就話啦，原來呢灘水 OK 點解出現啊？就係因為呢兩個波，所以我會得出個結論就係話啦，呢度水的容量就會等於呢兩個波的體積 ，OK， 同學仔，所以呢個所謂嘅排水法嘅時候就係講話咩？你只要明白咗成個古仔發生乜嘢事，呢嘢係點樣嚟？喂，點解有兜水啊？點解會有兩個波啊？咁點解啲水會流出嚟嘅？你明白晒成個概念話咧，你冇嘢會唔識噶啦。得唔得？咁所以點啊？喂，人哋問你個波嘅體積，咁點揾啊？你未揾翻呢兜水嘅容量先咯。咁 which is 就係叫咩？就叫10乘6乘2咯。咁呢個咪就水嘅容量咯。但係呢等於咩啊？等於緊兩個波波嘅體積啊嘛。所以揾每一個就再除翻2，呢度咪就揾一個波嘅體積 ，which is 叫做60個 cm 3次咯。同學仔就咁簡單啦。OK， 體積嘅位置，我哋多一句啦，明白發生乜嘢事，你講到故仔俾自己聽啲話咧，你就會明白噶啦。OK， 所以咁呢個係自從第一個題目同大家講解完啦，希望大家明白咗咩叫排水法啦。跟住同大家講一啲叫高階少少題目咯，難度高啲嘅題目噶咯。OK， 好啦，一齊望望呢條啦。咁咩咧？而家阿永明咧就將一個體積叫1600 cm 嘅果汁抌落水族箱度啦。OK， 然後浸晒落去，或者水位會上升幾多？好啦，嗱，有好多同學仔都會成日同我講，林峯 Sir， 學校老師同我講話呢款題型同頭先會係唔同嘅喎，佢話係唔可以咁樣理解嘅。OK， 根本呢個講法就係錯噶，同學仔，你記住呢兩款題根本同一款題型，聽住係同一款題型。點解咧？喂，其實你諗下一樣嘢啦，多一句我成日舉個例子係咩？你當呢度係一個泳池，呢度有一個肥仔跳水，你跳落去咁人哋話咩？哇，深水炸彈嚟啦，係咪先？你要嗌呢句點解？因為當個肥仔跳落去嘅時候，佢會令到啲水花四濺，嘣晒出嚟啊嘛，係咪？咁點解會呢個原因咧？就係因為個肥仔跳落去嘅時候，佢會壓咗一啲嘅空間 ，OK， 令到啲水位褪咗上去嘛，令到啲水褪水啊嘛，係咪？咁你記住你就話啦，喂，咁我褪上去嘅時候，到底我啲水冇多動噶？
冇多到，我只要俾個肥仔逼咗上去啫嘛。咁所以呢一灘水嘅容量就係因為呢個肥仔而產生嘅咯。咁其實呢幅圖同前幅圖有冇分別㗎？冇，而家只不過啲水係因為俾佢逼咗上去，佢留咗喺上面啦。而前面嘅時候有咩分別啊？佢都係本身都係逼喺上面㗎。但係因為點啊？咁啱都佢隔離有個窿，佢啲水先流咗出嚟啫嘛。咁所以如果唔係呢個窿，你話啲水都喺樓上咯。咁所以只不過啲水一個畫喺上面，一個畫喺旁邊，個概念冇分別㗎，冇分別㗎，同學仔得唔得 ？OK， 啱啱呢個位置時候咧，我講咗一樣嘢，但係我想大家都明白就係話，你記住呢灘水係因為個波而逼出嚟嘅。我揸一句未講啫，要聽埋佢啦。我想問。其實水都冇多到啦，冇多到啊！由頭到尾個水都係得咁多咋？哇！咁點解帶咗出嚟？就係因為都係一句個肥仔佢逼下逼走咗啲水啫嘛。你令到佢啲水由下面嘅位置褪上去，然後咁啱有個窿穿咗落去，流咗出嚟啊嘛。記住呢個位置時候，記住水的容量，OK 係不變噶，係 no change 嘅，同學仔冇變過噶。得唔得？水容量係冇變過，由頭到尾都係呢度。任何一款題目都係冇講過多到水噶，知唔知道 ？OK， 好啦，咁所以翻嚟呢條題目先啦。啱啱講乜嘢就話啦，喂，而家個肥仔點啊？跳落去啦，係咪？咁然後啦，好啦，咁就出啲空間啦，令到啲水就提升咗上去啦，得唔得？咁你記住，基本上每一款題都係噶啦，一個水箱，我哋啲水俾人逼咗上去，每一次都自不然會形成咗一個新嘅長方體。而你就係揾呢一個長方體呢度水嘅容量啦，得唔得？而你記住，每個水嘅容量都等於翻你嗰件嘅物件啦。OK， 咁題目今次調翻轉，佢俾咗個體積俾你嘅咯喎，咁即是話你已經肯定知道點啊？呢兜水嘅容量叫1600個 cm3 啦。人哋問你咩啊？問緊你水位嘅高度嘛。基本上同學仔，我可以同你寫包單。基本上 OK， 記住老師問得你嘅，佢都一定係問緊你佢水位嘅高度，唔會問你長同闊。點解？因為長同闊係 fix 死噶，得嘛？除非佢長同闊都唔俾你嘅時候，叫你揾翻底面積啦，呢個有可能嘅。咁但係最主要會考到嘅都一定係問緊你嘅高度，因為你記住，你抌嘢落去又好，你拎走嘢都好。你嚟嚟去去變化嘅嘢都係嗰兜水嘅高度由咁多升到咁多，或者跌翻咁多，你唔會無啦啦你抌嚿嘢落去個水箱，拉長縮短，哇拉闊又縮窄，你唔會將個水箱去變形啊嘛，佢唔係變形金剛啊嘛，同學仔。OK， 咁所以個重點係講個水位由上下呢一個嘅變化，所以記住每一次題目你去到計翻咩水高度嘅時候，你記住我哋長同闊都係可以照抄噶。OK， 然後你要計嘅你得咩啊？得個高要計出嚟。OK， 同埋你記住，我哋每一次所得出嚟嘅上面嗰 part 嘅水都係一個嘅長方體嚟噶。而呢一個長方體，你當翻5年班嘅體積題目去計就可以噶啦。咁你諗翻啦，喂，咁而家就簡單嚟講，即係呢一個嘅長方體嘅體積係叫做1600咯，係咪？咁你有個長有個闊唔變噶嘛？OK， 咁你咪除翻個長，除翻個闊，咁你剩低嘅嘢咪就會係我哋嘅咩啊？長方體的高咯。做完啦，同學仔，就係咁簡單咯，得唔得？所以你記住一樣嘢，第一樣嘢啱啱一開頭講咗，講古仔，你要說服翻自己先，到底發生緊乜嘢事？喂，我水有冇多到？冇多到，點解水位上升咗？或者點解啲水流咗落嚟？因為有個肥仔跳水。OK， 然後佢咗啲空間，令到啲水上升咗。OK， 咁啲水一係就喺上面啦，一係喺隔離啦，冇分別嘅。OK， 上面隔離都好，出嚟都係一個嘅長方體。而老師會考你嘅呢啲咁嘅題目，其實呢款題啦，即係升咗上面呢款題啦，佢會考你嘅最主要都係考緊你嘅高度嘅變化，得唔得？因為長同闊變唔變？唔變，得嘛？個高度嗰個長同闊唔會變嘅，得個高度要計尺。除非一個情況考你長同闊，就係調翻轉佢俾高度俾你，佢俾個體積俾你，要你揾翻個底面積。OK， 底面積有機會考噶，因為長乘闊底面積嚟噶，呢個你知噶。OK， 好啦，咁如果大家都話阿 Sir 明白晒啦，咁我可以望望後面嘅位置啦。
啱先題目，我同大家去叫做溫多次書實戰一下啦。好啦，嗱，老師嘅時候考試時一定會出呢款嘅，就係咩題目咧？得文字，跟住好啦係冇圖案嘅。你記住冇圖的話，我哋打聲落去係一定要畫圖。你唔畫圖的話咧，係諗唔到噶。得唔得？你記住你考試時候，你係諗緊點樣幫你個腦袋去做消化，點樣去到諗翻明呢幅題目講乜嘢。咁所以畫圖係幫緊你個腦袋做消化噶。Okay? 你睇開我咁耐嘅片或者上開我堂，你有冇見過我上堂我係唔畫圖，我唔寫嘢噶？你諗下，如果啱啱呢扎嘢嘅時候，我全部我就咁齋噏，你會唔會明我講乜嘢啊？你唔會明我講乜嘢㗎 ，OK？ 因為我冇一啲嘅文字，冇一啲嘅圖畫去做配合，你聽唔明㗎。甚至乎你考試有咁緊張嘅環境，你都唔幫自己消化，你唔幫自己，邊個幫你啊？得唔得？所以你係咁，亦都同學係咁畫翻幅圖出嚟，粗略咁畫翻幅圖出嚟，唔使好靚㗎。你睇我呢種咁求其得㗎啦。好啦，咁佢講乜嘢咧？長16，闊10，高12。喂，我講好多次啊，邊嚿一定廢啊？個高咯。得唔得 ？OK， 咁如果本身已經12嘅時候，咁冇意思㗎啦，係咪？我哋一定係問緊你長同闊一定係 fix 㗎啦，但係個高就一定會有變化㗎啦，係咪？咁睇下佢點樣問你咯。你唔會攞個12真係計數㗎啦，可能會做一啲加加減減，但係佢唔會係一個嘅重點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佢話乜嘢咧？哦，原來本身有水㗎啦，呢個留意啦，本身有水喎。嗱，本身嘅水深咧去到5厘米嘅，呢度要5厘米。嗱，咁我哋再着燈啦，有少少唔同喎。我將一個假山掉落去，都係當肥仔跳水啦。我多一句啦，你抌嚿嘢落去嘅時候，發生咩事？講故仔，抌咗嘢落去，個水位會點啊？會上升咗，高咗係咪？係啦，啱啱講過。咁點解水位高咗啊？問自己啊，OK，自己解釋俾自己聽啊。因為而家啦，會點解黐埋咗一齊嘅？點解水位高咗？因為我抌咗嚿嘢落去，呢嚿嘢壓咗啲空間，令到水位上升咗。但係問自己嘅問題，我水有冇多到？冇。而呢一忽黃色嘅位置點解多出嚟啊？就係因為呢一嚿物件嘅增加嘛。所以呢嚿物件嘅體積就 exactly 睇緊上面呢灘水嘅容量。所以呢灘水容量就 exactly 叫640 cm 3次。明唔明白我講乜嘢？OK， 嗱，好啦，你要將以上嘅你自己消化咗先嘅。第二樣嘢，諗翻轉頭，啱啱林峰 Sir 講咩啊？上面呢個一定咩體嚟啊？長方體啊嘛，咪又係嗰句咯。佢問得你咩啊？長同闊會照抄，高要計啊嘛。咁即係話而家你個長同闊你都知啦，你抽翻出嚟睇，只係一個長方體啫嘛，係咪先？一個好細長方體啫嘛，你成嚿就叫640。OK， 咁個長係叫16，個闊叫10。咁問翻你高度係幾多？咁你咪直接將640除10除16，你同前面條一模一樣咯，得唔得啦 ？OK， 咁所以出嚟時候應該就會叫做4厘米嘅。但係我想問做完未？未，因為呢題目我想陰埋你最後一樣嘢，望住擘大隻望住人哋臨尾嗰句問你乜東東，自己讀一字出嚟俾自己聽，係問你咩啊？水位會升至幾多厘米，同學仔？唔係升料啊！佢頭先同你講一啲咩題目？嗰題目係講咩啊？係問你會升咗幾多嘛？係咪？而家唔係問你升咗幾多啊？係咪升至幾多啊？咩叫升至？咩叫升料啊？嗱，我都中文都唔好嘅 ，OK， 都冇話特別好啦 ，OK。咁但係我都要識分呢兩隻字咯。升至嘅意思即係咩啊？你本身有5厘米，你而家加多4厘米落去，我 total 而家嘅身高度叫做9厘米，呢一款叫做升至。升料係而家我增加咗幾多，所以同學仔你記住，一個叫升至，一個叫升料係唔同噶。升料係純粹問你個變化，問你個 change 係幾多，得唔得？而問你升至咩？係將你原本嘅高度再加埋你而家個變化有幾多，係兩樣嘢嚟噶，得唔得？所以你識分呢個升至同升料唔係3字啊，料字啊。OK， 得唔得？兩款係完全唔同噶，同學仔。基本上排水法同學仔基本就係考呢啲咁嘅嘢噶啦。所以多一句，你記住翻轉頭做一個小總結啫。你記住，我哋要學識講古仔。OK， 講古仔俾你聽發生緊乜嘢事，跟住然後你要知道老師可以點樣去考你，就係話長同闊冇得考你噶啦，基本上冇嘢好變噶，除非問你底面識嘅啫。
否則一律都問緊你高度，而高度係可以揾，因為每一次嘅水位上升都會形成一個叫咩啊長方體，而呢個長方體嘅時候，你會有佢體積啦，你自不然會有佢長有佢個闊啦，你有體積點揾高度啊？你將體積除長除闊，剩低咪要高度咯？得唔得 ？OK， 而到最尾一款題嘅時候，實戰題要自己學識得去畫圖啦，然後睇清題目問你乜嘢係升至定升了嘅厘米啦，就咁簡單。OK， 好，堂仔咁多話啦，咁基本上今條片咁多啦，咁啊希望幫大家清啲 concept 啦，得唔得？呢課真係非常之咁緊要啦，堂仔6年班噶啦，呢啲嘢要自己幫自己消化到啊，好冇？有啲咩唔得嘅話，隨時WhatsApp揾我啦，咁希望幫大家。OK， 咁我哋下年再見，係咁多，拜拜。